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怡景致溫暖家》頻道，我係 May。咁今期嘅節目時間呢，我嚟到咗我哋中山港口上城南岸呢個項目呢度。而家我哋發展商係搞緊年中嘅一個特價嘅3房單位，總價低至69萬，有成交嘅精裝交付。而家發展商都係可以3萬首期上車，剩低嘅銀碼做翻一個銀行按揭，仲可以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，再送一個價值8萬蚊嘅產權車位嘅。咁我哋上城南岸呢個項目咧，就位於中山港口呢邊啦。我哋成個小區嘅話，而家都係現樓狀態嚟㗎啦。即買即收樓嘅，我哋而家嘅入住率咧係去到咗40%以上嘅。我哋呢一個小區嘅話咧，有60%嘅業主都係香港業主嚟嘅。咁點解咁多香港業主去揀翻呢個小區呢？因為咧，我哋周邊嘅一啲生活配套啊，以及交通配套都好方便。仲有最關鍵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可以做到低首期嘅3萬嘅首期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好多香港街坊翻嚟呢邊休閒度假嘅話咧，你喺呢邊租一層樓嘅話咧，都要2000幾蚊一個月嘅。咁喺呢度俾3萬蚊，你就可以擁有一層樓。發展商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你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㗎啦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小區嘅話咧，物業管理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嘅係萬科物業，我哋園林綠化都係維護得比較好啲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右邊呢邊呢啲業主全部屋企有啲地氈啊，有啲咩需要清洗嘅話咧，都可以攞落嚟。我哋物業係可以幫你哋洗好晾乾，你再攞翻去嘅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物業管理中心咧都會喺我哋小區入邊嘅。我哋每一棟咧都會有一個相對應嘅管家嘅。你屋企有任何大小嘅事務需要我哋管家幫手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可以幫到嘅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小區嘅話，每一棟嘅1樓都係架空層，亦都係我哋嘅飯會所嚟嘅。有宜家室啦，有兒童嘅玩樂區啦，老年人嘅休閒活動中心啦，同埋我哋亦都有翻泳池同埋咖啡廳嘅，都係可以交到俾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嘅。咁最關鍵嘅就係嚟緊嘅1月4號咧，我哋小區會正式開通永利嘅港澳直通巴士，喺我哋小區門口就有站點嘅。你喺手機 APP 落咗單之後，你直接落到樓下就可以上車。每一日都有20幾個班次係往返中山同埋香港嘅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周邊嘅話咧，我哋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港口嘅保利國際廣場啦、萬文匯啦、上城 V Park 啦嗰度。5分鐘嘅話咧，過到去嗰邊行街睇戲食飯係應有盡有，一應俱全㗎啦。咁我哋嚟山姆超市咧，亦都係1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，你可以去到嗰邊買到好多生活用品啦，同埋嗰啲零食啊，以及一啲家電啊，都係可以買到嘅。咁如果你唔想出去嘅話咧，手機 APP 落單，亦都係半個鐘頭之內就可以送上你屋企㗎啦。咁而家咧，大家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翻我哋成個園林。我哋啱先有同大家講到，我哋已經全部係現樓嚟㗎啦。我哋嘅園林綠化咧都係達到咗36%嘅。嗱，好多業主咧晏晝有時間啊，都會落嚟樓下呢邊坐下啦，飲啲嘢啦，同埋啲街坊鄰居啊傾下偈啊咁樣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目前賣緊嘅咧就係我哋2棟同埋6棟嘅。咁主要係賣緊呢2棟，咁2棟嘅話咧係2梯4伙嘅戶型，有88平方嘅啦，89平方嘅啦，以及110平方嘅戶型嘅。咁啱先有同大家講到總價低至69萬咧，就會係我哋88平方嘅戶型嘅，係啦。咁再有嘅話咧，我哋亦都賣緊6棟嘅，6棟嘅話咧就係1梯1戶尖梯入戶嘅一個戶型嚟嘅，係101平方嘅3房單位，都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，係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帶大家上去我哋嘅實體嘅一個單位，睇下我哋嘅景觀同埋間隔。
而家咧我就上到咗我哋移動嘅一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呢度，咁移動咧係2梯4伙嘅一個戶型嘅。啱先有同大家講到，我哋發展商而家有搞特價嘅話咧，就係我身後呢個88平方做咗3房2廳2廁一個單位，總價咧係69萬嘅。咁對面呢兩戶咧係89方嘅4房單位，同埋110方嘅4房單位。咁呢兩個單位嘅話咧，目前在售嘅均價咧就係8800蚊左右1平方，都係精裝交付，發展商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以及一個產權車位嘅。咁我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一個88平方，亦都係我哋交付標準。咁呢一個則嘅話咧，門口呢啲位置咧自己都可以用翻嘅，可以擺啲食物啦，擺一啲移動嘅鞋櫃都可以嘅，係啦。我哋入嚟睇下，入戶門啦、指紋密碼鎖啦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嘅地板咧都係以60×60灰色嘅顏色去交付，全屋嘅白色乳膠牆漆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煮食爐啦、油煙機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度仲有位置去擺一個雪櫃，我哋嘅玻璃趟門咧都係採用咗最新款嘅呢啲玻璃趟門嘅，係啦，同埋呢種款式嘅話咧會好睇好多，比以前傳統嗰啲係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同埋梳化嘅位置，咁呢啲插蘇嘅位置咧，發展商全部都係已經預留好咗噶啦，同埋網線呢啲位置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陽台。而家咧我就位於4樓嘅一個高度啦，咁大家睇出去嘅景觀視野咧都係冇任何遮擋嘅。呢一棟咧嚟緊就會係我哋嘅幼稚園，都係我哋發展商起嘅，交翻俾政府去運營嘅。咁下邊嘅話咧就係2樓，之前早期買咗大平台嘅嗰啲單位係啦。咁如果你想睇得更高更遠啲嘅話咧，你就要揀翻高少少嘅樓層啦。我哋再睇翻房間，呢度有間客房，可以擺到5尺床嘅。呢一間地面嘅話咧，都係呢個顏色嘅地板磚交付。再出翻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都算是正闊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雖然係細啲，但係我哋88方嘅話咧，有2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咁呢個位置見到所有嘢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呢度仲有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稍微就會細少少咯，但係都可以擺到4尺床嘅，或者做書房休閒娛樂嘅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一家3口翻到嚟呢一種戶型咧，就足夠你住噶啦。你俾3萬蚊就可以買到呢一間樓噶啦，發展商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，都比你喺出邊租樓住會更加舒服，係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，可以擺到6尺床嘅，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咁呢個就係88平方嘅3房2廳2廁嘅單位啦。目前在售嘅總價，發展商有搞特價嘅單位咧，就係69萬有成交嘅，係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再帶大家過去我哋6棟嗰邊睇一睇，我哋101平方嘅戶型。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6棟嘅14樓呢一個單位，咁我身後呢一個單位咧係101方，係做咗3房嘅單位，亦都係我業主屋企。發展商有送部分家私嘅，咁我哋業主亦都自己添置咗一啲衣櫃啦，同埋冷氣電視嘅，咁就執起身咧睇起身都好溫馨嘅。我哋而家呢一個則嘅話咧，在售嘅總價咧係92萬會有成交嘅嚇。咁首先入戶呢度咧，我哋業主自己買咗一個鞋櫃擺喺呢度嘅移動式嘅。咁如果中意做固定嘅話咧，都可以揾師傅去做翻嘅。咁呢度入嚟咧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係擺咗6尺床喺呢度嘅，咁仲有位置去做翻一個衣櫃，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，係啦。我哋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客廳同埋餐廳部分啦。咁呢一張梳化咧都係發展商送嘅，呢張梳化係啦，坐上去都好舒服，呢啲質量咧都比較好啲嘅。咁
咁茶几啦、電視櫃咧，同埋呢個75寸嘅電視咧，就係我哋業主自己買嘅啦。呢個電視背景牆咧，亦都係我哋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大家可以跟住鏡頭去睇翻我哋整體一個搭配咧，都係非常之美觀同埋耐看嘅，係啦。呢台咧就係我哋嘅3匹嘅一個美的品牌嘅冷氣機。咁出翻嚟呢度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我哋嘅主陽台咧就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同埋街景嘅，係啦。咁業主咧就喺呢個位置去做咗一個洗衣機櫃喺呢度，收納櫃可以擺啲儲物啊，同埋啲洗衣機咧都係發展商送嘅。你咁樣做咗一個櫃喺呢度嘅話咧，洗衣機亦都唔怕水淋熱晒啦。嗱，咁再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台嘅位置啦。呢張餐台咧，亦都係發展商去送嘅4人位嘅餐台。出翻嚟呢度咧，我哋業主咧就自己去做咗一個櫃喺呢度，係啦，可以收納好多嘢喺呢邊。咁我哋將呢個窗打開嘅話咧，成間屋同埋我哋陽台嗰邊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對流嘅效果嘅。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煮食爐啦、油煙機啦，同埋消毒碗櫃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嗱，好多街坊會有問到熱水爐咧，嗱，咁呢一個熱水爐咧就係我哋業主自己買嘅，係一個馬和品牌嘅熱水爐。咁呢邊可以擺一個單門嘅雪櫃，呢個係小米嘅，亦都係發展商去贈送嘅一個雪櫃啦。嗱，我哋再睇翻呢邊，呢度有間客房嘅。嗱，呢間房咧就擺咗一張5尺嘅床喺呢度。呢個啲衣櫃咧都係我哋業主去自己去做嘅。呢啲衣櫃都唔貴嘅，1平方嘅話咧就係780蚊，係我哋業主自己揾師傅去做翻嘅。一啲儲物空間同埋收納部分咧都好多，而且呢啲都係採用咗目前最新嘅一個歐鬆版嘅櫃體啦，同埋箍錦版嘅櫃門嘅，係啦。呢啲位置全部都收邊收得比較好啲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再入翻嚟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呢度有一個套廁嘅。再出翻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。我哋主人房嘅話咧，背景牆都係有㗎嚇，發展商做到一個交付標準嘅。咁呢度咧就擺咗5尺床3邊落床嘅。如果你想擺6尺床都冇問題，完全可以擺到。呢度仲做咗一個5開門超大嘅衣櫃喺呢度，好多啲衫褲啊、被啊都可以擺到㗎啦，係啦。咁冷氣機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呢台冷氣機都係我哋嘅發展商去贈送嘅冷氣機。咁呢一個則就會係101方做咗3房嘅單位啦。目前在售嘅總價咧就係92萬會有成交嘅，發展商都係有贈送家私家電啦，加一個產權車位啦，就幾乎自己再添置少少咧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㗎啦。咁3萬蚊嘅首期上車，你喺呢邊買一層樓，剩低嘅全部做翻一個銀行按揭，每個月嘅按揭咧大概都係4000蚊左右咁樣去還翻俾銀行嘅。咁你喺大陸呢邊租一層樓啦，講真嘅都要2000幾蚊，而且你租樓一直都係人哋嘅屋企，自己冇乜歸屬感嘅。雖然你話間唔中翻嚟度下假，咁你有間屋喺呢度，你翻到嚟都可以話我翻我自己屋企咁樣，所以咧。3萬首期上車呢一個樓盤你可以值得你去考慮一下嘅，同埋咧我哋嘅周邊嘅生活配套好方便啦。咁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上城 V Park 啦，V Park 嗰度亦都有好多班次，每一日往返深圳灣同埋香港嘅。喺上城 V Park 去到深圳灣就50分鐘一個時間，你翻到香港都係個半鐘之內就可以翻到噶啦。咁1月4號我哋小區樓下亦都係開通咗港澳直通巴士嘅，亦都係榮利集團旗下嘅車。咁你到時喺屋企 APP 買咗票，落到樓下就可以坐車翻香港，會更加方便嘅。咁周邊嘅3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港口醫院啦，同埋港口嘅一啲濕地公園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哋周邊嘅配套係相對嚟講比較完善啲嘅，同埋我哋嘅入住率咧去到咗40%以上，有60%。
都係香港嘅業主，你可以同聲同氣啦，落到樓下都可以揾翻啲人吹下水啊、傾下偈啊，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想睇啲低首期、性價比高啲嘅樓盤嘅觀眾朋友，可以留意翻我哋呢個項目。如果你想上嚟我哋呢邊睇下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派車免費喺香港接送大家上嚟。咁今期嘅節目時間，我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